遲到啊！有少少我承認啊！救命啊！啊！救命啊！咁樣咯，好好睇最緊要。哇！仲要造型添。而家冇咗喺嗰個前面嗰度。而家冇啦。係啦。係啊。記得出錢咯，請食嘢。係咪嗰啲哇！你啱喎。Hello，文力，睇下我呢一身嘅造型，就知我今日要玩獨木舟啦。今日我有2個師傅教練啊，咁佢哋都唔係好可靠，但係我諗我哋今日最可靠嘅都係得佢哋嘅啫，所以我要買下口乖。得啦，有乖同埋阿星。 Hello，我係阿星啊。喂，咁咩？大家好，我哋講嘢先。嚇有個新 channel 啊！冇錯，係有好耐㗎啦。係冇片嘅 channel 嚟嘅。今日咧所有嘢都係咁樣安排嘅，跟住咧阿星咧就負責攞嘢嘅，睇佢幾大隻着背心嚟攞嘢。今日本身我哋行程咧都去好遠嘅，諗住去鹽水島嘅，但係因為太大風啦，佢叫我哋咧去揚州炒飯咁就算啦，我哋就會去一個叫揚州嘅島仔唔記得帶飯咁你講飯。嚇！食飯。好嘢，揚州呢度影片係咪嗰個嚟？係啊，嗰個係啊，我哋煮嘢食，係啊，我嘅經典公仔麵將會重現啊！啲唔煮嘅公仔麵，係啊，將會重現啊！呢個 painting 咧，原來我都非常有經驗嘅，我以前咧中學嘅時候都參過一次。哎呀，係咪咁㗎？原來我都非常有經驗嘅。走點算啊？其實你應該要擺晒啲嘢嚟嘅，跟住咧就拖架。嚇係㗎？唔係，佢而家諗住編埋用力。佢叫我拖佢出嚟。喂，人哋有手襪㗎喎，我哋手襪都冇帶喎，會唔會起枕㗎？我依家好凍啊啲水。我哋陣間係咪仲要落去潛水啊？哇！係啊，所以要家長陪同嘅 Mandy。真係要交每人簽名。係啊。好彩今日有3個。拎條命，使唔使寫媽咪啊？萬一我同你都跌咗落海，原來係家長嘅俾。你咁嘅家長陪同啊你？我呢個運動殺手運動天敵啊！ OK，係 OK。原來我都非常有經驗嘅。好緊張。見路就行，走路就走。我唔理啦，挖住先啦，挖咗出去先。我要點挖？原來我都非常有經驗嘅。我係要點挖啊？個錢啊！啊，真係好順利啊！我哋係咪淨係挖一邊嚟？我哋跟住你尾啊！你睇下，你後面一個做樣做到，佢完全唔食水啊！喂，俾啲你啊！喂，唔好撞落去啊！會講粗口噶，上網條片。喂，俾啲你啊！喂，撞落去啊！啊，3下，哇，好大個頭啊！好，呢排挖緊，好努力。哇，好型喎！呢個背影。辛苦你啊，編排。喂，Mandy喺度啊！一嚿大媽。哇！媽話要唞咯喎，後面唞緊啊！我而家唞下先，我唞下先。幾犀利！我 solo 啊！之前咪話我就參過一次嘛，跟住咧我就咪記得包咩同自助嘅，跟住咧就要地大到，跟住最後咧要我老師咧要我教練咧綁繩咁樣拉翻我翻去咯，拉翻去嘅時候咧我都好努力咁樣嘗試去撐佢，就你唔使用佢咯。
灘喎已經，衝啊衝啊，追佢哋追佢哋！幫手撐，而家好大浪啊！我哋目的地就到啦。就到啦！使你啊！使你啊 ，PP！ 使你啊！呢排辛唔辛苦啊？辛苦啊！唉，辛苦你，真係辛苦你啦！我哋嚟到揚州。表現係咪好好啊？都算合格嘅，都算合格嘅。真係好。係啊，P 排嘅最後滿分添。出晒力咁樣，第一次竟然有咁好嘅表現，真係好難得，好嘢 P 排，我哋真係犀利。你真係辛苦。靠佢啫。佢淨係打氣都好好嘅，係啦，都100分嘅。比賽啊比賽啊！我影到，捕捉到，我影到，捕捉到。我哋三機嘅功用就係咁解啦。今日難得嚟到三機拍攝喎。哇！黐線㗎！睇佢哋幾認真製作。三個都係 camman 啊。如果大家需要有任何嘅影片製作，歡迎聯絡我哋呢個團隊。冇錯。我哋呢個咩團隊啊？我哋呢個紅隊。行唔到過去啊？我去探一探路先。喂嗱，我覺得你會坐斷喎。哇，做樣做得你啊！表演片石。好嘅。好嘢，耶！好難做到一下㗎。呢個係錯誤示範。嗱，睇唔到啊？幾多啊？2下。首先我哋要攞粒平嘅打橫呢個一定得。一定得。係啊，但係你要打橫咁樣跌咗咧，係好大力嘅。蟹仔 ，hello， 小蟹，你真係炒啦，俾個批竹，唔係俾男仔正金咗。石呢度嘅。頭先阿星有7下嘅記錄，可惜冇錄到，即係冇事發生過。有啲螺啊12:05到我未？煮嘢食要1粒鐘喎。煮嘢食啊？哦。煮嘢食喎。哇！哇！咁大嚿石，得唔得㗎？呢啲有冇可能㗎？哇！邊頭啊？有機會兩下。小心啊！唔好喺佢後邊啊！煮餐好嘅慰勞俾大家咯。哇！咩嚟㗎？味淋嗰啲咩叫味淋啊？味淋咪味淋落去咯。哇！料理酒啲咩叫料理酒啊？係料理酒咩叫？係。要點樣幫手我哋？
想睇住，我幫你影啊！哇正啊！哇，精咁多你，喂，點解攞嘅啊？阿爹啊，阿爹陪我啊！陪你食嘢啊！Hello，哇！我哋今日原來嚟食公仔麵喎。 Mandy 你聽完咯喎，你總結下，總結下，我叫咁威借俾我咯。點用啊？有咩用途啊？呢個咩你都唔識用喎，咩啊？倒啲酒精落去點住佢，跟住佢有咩好啊？有咩用途㗎？呢個爆咯。佢話因為咧平時咧我哋用嗰啲 gas 爐啊，啲火太猛啊，咁呢個咧啲火咧就比較溫和，咁所以咧煮出嚟啲飯咧就唔會太乾身，咁咧急住撲咁樣，係咪？啱你，講咗晒你會有火咧。冇辦法，佢記者出身。咦，得喎！就雞食個，哇，真係好味。